早晨，今日只人九場集合，而家我哋等30分睇下啲資咧會唔會即係跌落去假跌扮嘢。Bias 係咩？唔使多講，升 PK 冇得睇跌㗎。呢度唔好輕舉妄動住啊，睇唔透啊，暫時。ES 只升不跌，而家太大啦，個分歧因為難搞，太近我太 high 咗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而家呢個樣追油下定追油，係要掛單，都要做咁樣做。我哋目標係呢度，跟住就我睇下嘅。呢個咧應該要好快到噶啦 ，suppose。如果佢唔落嚟就冇辦法噶，冇一個位可以守啊。我會話，即係如果追 long 嘅話，係爭少少喎。Order filled. 哇，好難搞啊，師兄！暫時睇唔透。如果佢啱啱唔係升嘅話，再等下睇下我哋10點有冇啲咩嘢？有冇啲咩 set up 俾到我哋 A few moments later， Order filled. OK， 今日8咗，贏啦，有贏啊今日。今日啲單好簡單啦，就係呢個啱啱想等5分鐘 CISD， 而家啱啱係我哋3分鐘、5分鐘、1分鐘，呢度都係 high time frame 嘅 candle 2，所以就 short 落去。係我哋連 4 candle 都係 candle 2啦，所以 short 10點反轉。W in the chat， W 完我哋就收工。我哋喺不久嘅將來，喺幾日之後就會有我哋 channel 第一條影片 YouTube video。好，再見，多謝大家支持。咁就記住，中意睇的話咧，就用呢個 promo code KingBot。係啦，跟住就 like subscribe 啦。好，再見，多謝大家支持，再見，拜拜。